我帶領大家，我哋一齊禱告。父神，我哋一齊喺你面前學習你嘅話語，求你賜俾我哋謙卑嘅心、受教嘅心。求你藉着聖靈不斷感動我哋，讓我哋願意活出榮耀你嘅生命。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好，我哋咧上幾個禮拜講緊嘅係邊本書啊？大家記唔記得？以斯帖記。以斯帖記，咁我哋查經都係以斯帖記，少少查經，所以我哋好熟以斯帖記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完成咗以斯帖記嘅系列講道啦。我哋而家開始嘅新嘅系列就係路加福音第6到第8章嘅講道。咁呢個系列嘅主題啦，就係叫做神國反轉世界。呢個圖好喎，呢一邊係被反轉嘅世界，一邊係耶穌當時教導嘅世界。咁呢個系列咧，佢嘅主題就係讓我哋知道耶穌嘅教導係點樣去反轉、顛覆我哋好多時候呢個世界嘅價值觀。而今日咧，我哋會重點睇下耶穌嘅教導係點樣顛覆我哋對於福、對於禍嘅睇法。所以今日嘅主題叫做神國顛覆世界的福禍觀。作為華人啦，我哋咧對於福氣係非常之重視嘅。而家就快農曆新年啦，咁可能屋企啦都有呢個習慣會掛個揮春啊，或者係福字啊喺掛喺門口嗰度，或者啦屋企係好多時候我哋講好多祝福嘅説話。我哋做啲嘢都係為咗迎春接福。我可以話福氣喺我哋華人嘅文化當中啦，係非常之根深蒂固嘅。咁今日嘅講道咧，我哋就一齊睇下耶穌嘅教導。究竟喺耶穌嘅眼入邊，邊啲人先係有福咧？而且耶穌對於福、對於禍嘅定義，係咪顛覆咗我哋嘅認知咧？由於今日咧係一個新嘅講道系列啦，而且我哋係從路加福音第6章開始，所以咧我有必要啦，先係介紹下今日經文嘅背景嘅。Next slide 啦。今日經文嘅背景啦，就係咧講緊耶穌佢30歲左右啦，開始喺加利利一帶傳講神嘅話語。咁嗰陣時咧，佢其實有好多跟隨者嘅。聖經話佢哋係耶穌嘅門徒，但係咧係耶穌今日經文話俾你聽咧，耶穌喺眾多跟隨者當中咧，揀選咗12個人作為佢嘅使徒，即係我哋好熟悉嘅12門徒、12使徒嚟叫做。咁呢12個使徒咧，佢哋係承擔咗耶穌天國嘅使命，去向當時嘅人去傳福音嘅。咁跟住咧，經文話俾佢哋聽，耶穌就帶住佢嘅使徒同埋跟隨佢嘅人咧落咗山。咁喺山下邊咧，就有好多個群眾等緊耶穌喎。佢哋有啲人等緊耶穌去醫佢哋，有啲人可能等緊耶穌去趕鬼，有啲可能純粹係湊熱鬧，想睇下耶穌有點咁巴閉，點解咁多人去睇佢。咁就喺呢個情況下，耶穌就停低，面向眾人，佢就開始講道啦。而且佢講嘅教導嘅內容咧，係顛覆我哋嘅認知嘅，係顛覆世界嘅呢個教導。咁耶穌教導咗乜嘢咧？我哋就嚟睇下今日嘅講道。今日講道分成2個部分。如果你手頭上咧有呢個講道大綱嘅話咧，都係比較清晰咁，讓你可以參與我哋講道嘅一部分啦。咁我哋嚟講到嘅第一部分就叫做咧4福背後嘅安慰。喺耶穌嘅教導入邊咧，佢話俾我哋聽有4種人，有4種人係有福氣嘅。咁係呢啲人有福氣咧？我哋一齊嚟讀經文，經文喺銀幕上，我哋一齊讀好嘛？路加福音嘅6章20到21節。耶穌舉目看着門徒說：貧窮的人有福了，因為上帝的國是你們的；現在飢餓的人有福了，因為你們將得飽足；現在哭泣的人有福了，因為你們將要歡笑。呢度耶穌講咗4種有福嘅頭3種喎，分別係乜嘢啊？
嘅人、飢餓嘅人、哭泣嘅人有福啦。讀到呢度你會覺得好怪啊，因為我想問下邊個想做貧窮嘅人？邊個想做飢餓嘅人？邊個想做哭泣嘅人？可能我哋冇人主動想做呢啲人先，但係點解耶穌喺度話俾呢啲人有福咧？即係有啲我哋冇辦法理解喎。明明呢啲都係人哋唔想做嘅嘢啦，即係冇人想經歷啲苦難啦，但係耶穌話佢哋有福喎。咁我諗耶穌佢講嘅原因咧有兩個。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咧從現實嘅處境嚟睇啦，呢啲貧窮嘅、飢餓嘅、哭泣嘅人咧，佢哋係屬於社會當中嘅弱勢嘅群體嚟嘅。佢哋喺社會當中好容易被忽略，喺呢個主流嘅社會當中，佢哋係好容易就冇辦法被照顧得好嘅。而且我哋嘅社會嘅重心啦，都唔會話係去睇住佢哋嘅。但係咧喺舊約時代，我哋知道神耶和華對於以色列百姓講話，佢係咩啊？佢係寡婦們的伸冤者，佢係孤兒們的父親。所以咧喺神嘅眼入邊，呢啲弱勢群體，呢啲被主流社會所忽視嘅人咧，唔會被神所忽視，反而神更加會重視佢哋嘅。咁耶穌作為神嘅兒子啦，佢道成肉身嚟到呢個世界，佢都係滿足咗神嘅心意。於是乎，佢喺面對咁多群眾嘅時候，佢特登要話俾佢哋聽，佢係所有弱勢者嘅盼望，係嗰啲被壓迫者嘅拯救。佢所傳講嘅福音，絕對同佢哋有關係嘅。只要佢哋願意去信靠耶穌，佢哋係有福嘅。所以呢個係耶穌嘅心意，第一個原因啦。咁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咧，我哋諗下啦，如果你係呢啲弱勢群體，咁你點樣看待自己咧？你可能都知道自己係需要幫助嘅，你知道自己係冇咁強大嘅，你嘅能力係有限嘅，而且好多時候你係好無助、好無能，甚至話。咁呢個時候咧，面對耶穌嘅福音，你係咪更願意謙卑咁嚟到耶穌面前咧？你係咪知道你自己能力有限，你更願意依靠神嘅幫助咧？咁其實呢啲無論係貧窮啊、飢餓嘅人啊，佢哋都係我哋作為一同嘅寫照啦。我唔知大家有咁嘅經歷啦，就係當你生活係一帆風順嘅時候，當你真係順風順水，係喺神人眼入邊，你係過一個好成功嘅人生嘅時候，你係好難謙卑咁去信靠耶穌嘅，你係好難謙卑咁去全心全意去尋求神嘅幫助，去轉向神。但係有好多時候係因為我哋生命當中遇到好大嘅危機啦，譬如話有家人嘅病故啊，或者自己婚姻嘅問題啊，或者自己有失業啊等等嘅重大危機嘅時候咧，嗰陣時候你先會發覺，原來咧我唔係我心目中諗嘅咁強大，原來我需要謙卑咁嚟到神面前認罪悔改，原來我需要接受主耶穌嘅。神，我就藉住呢啲咁嘅危機啦，讓我哋可以喺信靠佢嘅道路上有一個重大嘅突破。所以咧喺呢度耶穌對於群眾佢話，我哋再睇翻經文，佢話咧貧窮嘅人有福啦，因為咧你們如果信靠耶穌嘅話，天國就係你們。跟住佢話咧，飢餓嘅人有福啦，哭泣嘅人有福啦。有福啊！我睇翻 slide 入邊嗰個經文話，啱啱講 slide，佢咧就係話咧，你們將得唔係話而家會得到飽足喎，係將來會得到飽足，將來會歡笑。耶穌好明顯到佢意思唔係話你哋而家耶穌可以解決你哋嘅問題。呢啲窮人或者生活中面對好多悲慘嘅事情嘅人，可能會伴隨佢一世嘅，可能到佢哋死嗰日喺耶穌時代嗰時嘅窮人又好。佢哋依然貧窮，依然飢餓，但係當耶穌再嚟嘅時候，佢哋將會得到飽足，因為喺神永恆嘅國當中，佢哋如果願意接受耶穌，係有永恆嘅祝福，而且呢個係遠遠大於佢世上嘅苦難。所以耶穌指嘅係將來佢哋會得到
生命當中，佢哋會得到神榮耀嘅祝福。咁跟住落嚟咧，我哋睇下啱啱講咗3種有福嘅人，咁我哋而家睇翻第4種，究竟呢啲人係有福咧？我哋一齊睇下經文，就係23節嘅22節到23節嘅經文，我哋一齊讀好嘛？人為人子的緣故，憎恨你們，拒絕你們，辱罵你們，把你們當作除掉你們的名，你們就有福了。在那日，你們要歡欣暢嘅，因為你們在天上的賞賜是很多的，他們的祖宗也是這樣當先知嘅。呢度咧，耶穌講咗第4種有福嘅人啦。第22節，佢話人為人子，人子講嘅係邊個啊？耶穌自己啊！耶穌喺福音書入面一般都話自己係人子，所以耶穌意思就話咧，如果其他人因為你信靠，因為你跟隨耶穌，因為你信耶穌嘅緣故，去逼迫你，去拒絕你，去辱罵你，甚至會去想殺你，你就有福啦。因為咧，耶穌係從一個永恆嘅視角睇到將來你哋喺天國賞賜係無限嘅。呢個賞賜從神而嚟嘅榮耀嘅冠冕咧係不朽嘅。你天國嘅生命係不朽壞嘅。呢一切係俾你喺世上得到所有嘅賞賜或者所有人嘅掌聲都要大得多。所以耶穌話：如果你喺世上經歷因為信靠耶穌經歷苦難嘅話，喺永恆當中你係有福嘅，賞賜係大嘅。講到呢度啦，我想同大家講下有一個美國嘅宣教士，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佢個名咧就叫做Jim Elliot。Jim Elliot 咧，佢係60年前嘅時候咧，佢就同另外4位宣教士去到呢個南美洲厄瓜多爾嘅亞馬遜熱帶雨林嗰度、熱帶森林嗰度咧，同嗰啲仲未接觸到文明社會、與世隔絕嘅土著人去傳福音。但係咧，呢啲土著人咧，佢哋咧由於係仲未接觸過文明社會，佢哋係非常之殘暴嘅，非常之抵抗任何外人進入佢哋嘅土地嘅。所以咧，呢5位宣教士咧 ，Jim Elliot 同埋4位宣教士咧，佢哋咧係冒住極大嘅生命危險進入當中去傳福音嘅。但係好不幸喺1956年嗰時咧，就因為咧佢哋傳福音嘅緣故，佢哋就被當地嘅土著殺死咗，5位都被殺死咗。嗰時 Jim Elliot 係28歲，佢結咗婚先啱啱2年，有一個1歲嘅女。咁可能喺世人嘅眼入邊啦，我哋覺得佢係完美嘅，即係浪費自己生命，點解去做咁樣危險嘅嘢咧？但係咧，佢喺佢自己日記簿入邊寫咗一句説話，影響咗好多後來嘅基督徒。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先讀英文，跟住我再讀中文。呢句説話咧就係咧，英文係叫做原句係叫做 He is no fool who gives what he cannot keep to gain what he cannot lose。翻譯成中文啦，就係咧，人若捨棄自己不能保留的，去得着自己不能失去的，這樣的行為並非完美。咩意思咧？Jim Elliot 佢當然知道佢今生嘅生命係寶貴嘅，但係佢為咗福音嘅緣故，佢願意放棄安逸嘅生命，佢願意去到冇人去到嘅地方去傳福音，佢願意捨棄不能保留嘅生命，不能保留嘅今生嘅生命，去得到不能失去嘅永生嘅生命。呢啲行為喺世人係絕對係愚蠢嘅，絕對係浪費生命，係唔值得嘅。但係 Jim Elliot 同埋佢嘅4位同伴喺神嘅眼入邊係點啊？係有福嘅。耶穌講咧就呢啲人，佢哋係有福嘅，因為佢哋為咗福音嘅緣故，佢哋願意付上代價，
佢哋願意咁樣去更好咁讓更多人認識主耶穌。而啱啱耶穌講到，佢哋就會歡欣雀躍，因為佢哋喺天上嘅獎賞係大嘅，而且佢哋嘅獎賞係永恆不朽嘅，係唔會消逝嘅。咁當然啦，神冇呼召到我哋每一個人都要成為Jim Elliot，唔係話我哋每一個人都要去到最危險嘅地方做宣教士先至係基督徒。問心哥佢作為牧師，我自己都冇呢個勇氣同埋魄力去到熱帶雨林啱啱衰熱帶雨林嗰度啲土著傳福音。神對於我哋每個人嘅呼召唔同啦，而且唔係話每個基督徒都會遇到，因為信仰都會遇到逼迫，都會遇到其他人對你嘅仇視。不可否認喺世界好多嘅地方，譬如話喺好多穆斯林嘅國家，甚至乎喺亞洲好多國家啦，包括國內啦，基督徒的確因為信仰嘅緣故，受到唔同程度嘅逼迫。咁但係可能喺澳洲啦，唔係每個人都經歷呢啲，可能有啲人會因為家人信咗主之後，家人對你有意見啦，或者朋友會疏離你啊。但係我哋喺澳洲可能好少經歷過啲系統性嘅逼迫，但係無論如何，原則係一樣嘅，就係咧喺耶穌眼入邊有福嘅人，往往咧唔係喺世界眼入邊係有福嘅，因為咧耶穌佢係帶住永恆嘅視角去衡量一個人是否係有福嘅，而呢個世界咧係帶住咩嘅視角啊？係帶住今生嘅視角，係帶住享樂嘅視角去衡量呢個人係有福嘅。但係大家諗下，你今生嘅生命，就算你活到100歲，就算你有100套房，就算你係真係隨心所欲擁有所有想得到嘅嘢都得到，但係你短暫嘅生命同浩瀚嘅宇宙比起身，就好似乜嘢啊？就好似大家有冇去過海灘啊？即係一望無際嘅海灘入邊，你攞起如果你試下攞起一粒沙，呢粒沙同成個海灘比起身係點啊？係微不足道嘅，而且粒沙咧風一吹就點啊？你揾唔到粒沙啦。其實我哋嘅生命都係咁嘅，神一吹，我哋生命就冇咗啦。我哋生命冇我哋我哋今生嘅生命其實冇我哋想象中咁穩陣、咁長遠嘅，只不過係沙灘中嘅一粒沙。但係咧，耶穌話：如果我哋願意緊緊咁跟隨佢，甚至因為付上代價去跟隨佢，我哋嘅生命就唔係一粒沙，係有永恆嘅價值嘅。好，啱啱我哋就講到話，耶穌就通過4種有福氣嘅人咧，去顛覆咗我哋對於點樣看待人生福氣嘅觀念啦。咁跟住落嚟咧，耶穌就開始講災禍喎。佢同樣講到4種災禍，亦都係顛覆咗我哋人生嘅睇法。所以下一個部分啦，講到嘅下一部分就係4禍背後嘅警告。我哋一齊繼續讀經文啦，我哋一齊去讀24到26節。但你們富足的人有禍了，因為你們已經受過安慰；你們現在飽足的人有禍了，因為你們將要飢餓；你們現在歡笑的人有禍了，因為你們將要哀痛悲泣。你們都說人都說你們好的時候你們有禍了，因為他們的祖宗也是這樣待假先知的。呢度耶穌話邊4種人有禍啊？分別係富足嘅人、飽足嘅人、歡笑嘅人，同埋咧，如果大家都話你好嘅時候，你就有禍啦。同樣嘅，可能你咁樣讀經文，你唔理解啦。你話唔通耶穌係仇富嘅？唔通耶穌係見唔到我哋，即係唔希望我哋過得太好，我哋食得飽都係有罪？有冇咁樣認為啊？佢唔係咁嘅意思。大家其實回想下舊約開始，神作為以色列百姓嘅供應者，佢其實佢嘅心
心意就係以色列百姓喺佢供應嘅，喺佢創造嘅土地之下，喺神嘅話語之下，享受神供應俾佢哋嘅資源。呢、個迦南之地叫做咩？叫做流奶與蜜之地。所以其實咧，神係非常之喜悅通過佢嘅資源，通過佢創造嘅資源，豐豐足足咁去供應佢嘅百姓嘅，亦都非常之喜悅百姓係享受佢俾佢哋嘅供應。神絕對唔係話見到我哋肚餓啊、冇嘢食啊、得唔到供應先開心，絕對唔係咁件事。關鍵唔係神俾我哋供應，而係呢啲嘢會唔會成為我哋唯一嘅安全感？嗱，我哋翻去當時嘅社會當中啦，耶穌嘅時代其實咧超過80%嘅百姓都係生活喺貧窮線以下嘅。當時羅馬帝國窮人係極大多數。我覺得窮人唔係話佢哋冇錢去 holiday 啊，冇錢去買車買 Tesla 係咁嘅意思，而係點啊？呢啲窮人係真係日日都係擔心溫飽嘅問題，佢哋可能真係食唔飽、着唔夠嘅，80%嘅人係咁樣嘅，而剩低嗰啲20%唔到嘅人咧，佢哋咧係社會呢個金字塔上面嘅精英啦，佢哋可能係宗教嘅領袖，係政治嘅領袖，係地主財主，佢哋先係會做到衣食無憂。佢哋先有條件去諗點樣積累財富，其他窮人係冇辦法儲任何嘅財富嘅。所以你諗下，如果喺耶穌嘅時代，你係其中嗰20%嘅精英，你會有優越感啊？你面對咁多個窮人，你覺得點啊？自己好巴閉嘅，太強嘅優越感啦。甚至乎呢啲優越感咧，讓你面對神嘅時候，你都係喺神面前充滿咗優越感。好驕傲啊！你覺得哇神，其實我自己都咁巴閉，我都咁犀利咧，我仲可以聽你咧？我唔使依靠你嘅供應啦，我自己都可以供應到我自己衣食無憂。你睇下其他人咁窮，得我自己係衣食無憂，我做乜要依靠你咧？我做乜要聽耶穌嘅話咧？我做乜仲要喺耶穌面前認罪悔改咧？但係咧，耶穌喺度好明確咁講，佢哋係有禍啦。我哋睇翻經文啦，啱啱嗰個經文話佢哋有禍啦。譬如話上一 slide 睇翻經文，佢哋話咧富足嘅人咧已經受過安慰，意思係咩話？即係神國降臨嘅時候，佢哋唔會再得到安慰。飽足嘅人、歡笑嘅人點啊？佢哋咧將會經歷飢餓，將會經歷哭泣。可能佢哋今生係過住一個非常之世人睇嚟係成功嘅人生，可能佢哋到死嗰刻都唔會經歷飢餓，都唔會經歷哭泣。但係喺耶穌再嚟嘅時候，耶穌審判佢哋嘅時候，佢哋係有禍啦，因為佢哋會永遠咁被耶穌拒絕喺天國嘅門外，佢哋永遠會喺地獄入邊經歷神怒火嘅審判。耶穌話：地獄係點啊？火係不滅嘅，蟲子係不死嘅。無盡嘅黑暗，佢哋喺地獄入面會不斷咁經歷痛苦，所以佢哋係有禍。喺雅各書，我哋之前小組查經過查雅各書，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一節經文4章6節係咁講嘅，話神抵擋驕傲嘅人，但賜恩俾偏卑嘅人。咁26節啦，亦都啱啱我哋就睇下經文啦。啱啱講到嘅係驕傲嘅人啦，佢哋咧係真係佢哋係拒絕神嘅，神會祝福嗰啲願意謙卑嚟到神面前認罪嘅人。但係26節講，耶穌講嘅唔係呢啲富足嘅人，係另一種人喎。佢話咧，當人説你好嘅時候，你哋有禍，因為佢哋嘅祖宗都係咁樣對待假先知嘅。佢講嘅係邊啲人咧？係當其時有啲。佢哋可能自己話自己係先知啦，佢哋話佢哋有從神得嚟嘅啟示啦，佢哋教導其他人啦，但係佢哋講緊係咩嘢咧？講緊係其他人中意聽嘅説話，神一定會祝福你嘅，你一定會平安無事嘅，你嘅生活一定一帆風順嘅，你想要乜就要乜嘅。佢哋係講緊呢啲説話，
所以咧佢哋非常之受歡迎，大家都好中意佢啊！大家都話：哇！呢、啲聖教導聖經啲先知好好啊，好受歡迎啊！但係佢哋係有禍嘅，因為佢哋喺神面前要接受神嘅審判。呢其實對我哋牧者一個好大嘅提醒啦。作為牧師咧，我哋唔可以講你哋中意聽嘅説話，我哋要講啲話，要講從神嚟嘅，按住聖經真理去講。如果你淨係講你中意聽嘅説話，講神點樣祝福你哋啊，你哋點樣啊？你想點乜就有乜嘅呢啲説話，呢啲就所謂嘅好多時候成功神學啦喺當中，但係我哋係有禍嘅，我哋咁樣做，呢個係對我哋牧師嘅提醒。咁我想分享下個人嘅經歷啦，喺我唔使 slide 啦，我呢個 slide 啱，呢個 slide 下一個 slide。我哋咧，有豪宅我咩事咧？我3年前啦，就喺神學院讀緊第3年嘅時候，我哋神學院咧每年啦喺復活節嗰段時間咧，都要去到唔同嘅聖公會同當地嘅教會合作。我哋成班神學生啦，可能10幾個人咧，分成唔同嘅小組啦，10幾個人一組啦，就去到唔同嘅教會喺復活節嗰2個禮拜啦，參與當地教會嘅事工，同當地教會合作，點樣同佢哋社區嘅百姓傳福音啦。咁嗰陣時咧係咯，3年前咧我就被分配到 Wahroonga 嘅聖公會。大家有冇去過 Wahroonga？知唔知喺邊度啊？喺 Upper North Shore 即係雪梨。你知雪梨嘅北岸啦，佢係屬於上北岸嘅。咁可能大家喺雪梨耐咗都知道，雪梨嘅北邊啊、東邊啊都係富人區啦。咁我自己係未生活喺個墨爾本，又我喺雪梨，我都未生活喺富人區啦。但係咧喺嗰度真係大開眼界喎！即係因為我哋係住喺弟兄姊妹屋企嘅。咁我新年第一次住豪宅咯，唔係呢間啦，大茶哥啊咁樣嘅。咁我從來冇住過豪宅啦，我原來住豪宅都幾舒服嘅喎。咁即係同埋咧嗰陣時咧，我發現嗰個區咧，即係我自己未經歷喺社區度生活過個零禮拜，我發現哇，原來富人區咧，除咗有好多豪宅之外，有好多好好嘅資源喎。譬如話有私立醫院啦 ，St Hospital 嗰度啦，有好多頂尖嘅私立學校 ，Abbotsbury 啊、Barkers 啊，同埋咧有好多好靚嘅一啲大自然嘅風景，即係可能豪宅背後就係個好呢啲大自然嘅環境咁樣嘅。咁嗰陣時啦，主任牧師 Wahroonga 聖公會嘅主任牧師啦，就同我哋呢班神學生分享，佢話：你知唔知啊？喺 Wahroonga 呢個區咧，我哋同當地嘅社區傳福音最大嘅障礙係乜嘢？唔係教會錢唔夠，教會錢夠，唔係教會人手都夠，而係咧，因為當地居民咧，都唔係話因為當地居民太多穆斯林啊，太多其他信仰背景，唔係，佢哋多數係白人，佢哋多數細嘅時候可能去過主日學，有一定嘅教會背景，但係佢哋而家都係唔願意，主要係抵抗信仰。點解啊？大家知唔知點解？因為佢哋嘅心態覺得，我已經生活得咁好啦，我點解需要神？我靠自己努力，或者我靠上一代嘅努力，我已經住緊豪宅啦。我嘅細路都係社會精英，我嘅孫全部都係頂尖師校、師範畢業嘅。我做乜仲要需要信靠耶穌啊？我信自己已經覺得好好啦，而且我想要乜就有乜，我點解要謙卑啊？因為佢哋今生過得太富足啦，佢哋冇辦法想像我點解要渴慕神嘅國咧？唔通喺新天新地當中，神國嘅榮耀比Wahroonga仲多咩？真係㗎，好多時候佢哋心裏咁諗嘅。呢個對於佢哋願意去謙卑咁認識神係極大嘅障礙。咁感謝神啦，我即係喺大家教會服侍啦，我哋教呢個問題少啲嘅。咁其實係一個好事嚟㗎，即係我哋當即係我至少喺度做神學生又好，做牧師又好，我傳福音嘅時候，唔會有好少遇到咁樣嘅心態。即係喺呢方面傳福音嘅障礙，係神係幫助我哋喺呢個社區當中係好多。咁所以大家見到話，耶穌點解話富足嘅人、飽足嘅人係有禍啊？因為有可能係咁樣嘅心態，佢哋最終喺神眼裏面係有禍嘅。好啦，而家嚟到講道嘅尾聲啦。
我哋係今日其實作為總結啦，我想問下大家個問題：我哋點樣去定義一個成功嘅人生咧？呢個世界嘅定義會係點啊？可能係財富自由啊，可能係隨心所欲啊，可能係萬人仰慕啊，呢啲都係世界對於成功人生嘅定義。但係咧，呢啲唔係耶穌對一個人是否係成功嘅定義。啱啱耶穌話俾我聽，喺耶穌眼入面有福嘅人係點啊？係嗰啲願意謙卑喺耶穌面前認罪悔改，甚至乎付上代價去跟隨耶穌嘅人。佢哋喺永恆當中與神和好，呢啲人先係有福嘅，呢啲人喺耶穌眼入面先係成功嘅。如果一個人佢唔認識耶穌，拒絕耶穌，佢就算係世界首富，就算係 Bill Gates、比爾蓋茨或者係馬斯克都好，如果佢冇與神和好，喺耶穌嘅眼入邊，喺神嘅眼入邊，佢係失敗嘅。但係如果我哋願意喺今生堅定咁去跟隨耶穌，甚至乎係付上代價，堅定不移咁信靠耶穌，喺耶穌嘅眼入邊係我哋係有福嘅，因為我哋喺永恆嘅天國當中，我哋會得到永恆嘅生命，我哋會得到神永恆嘅獎賞。呢個先係我哋人生最大嘅滿足。咁作為我哋而家在座嘅弟兄姊妹啦，我諗有兩個方面我可以鼓勵大家去思考嘅，比較實質嘅層面上面嘅。第一方面咧，我哋 next slide 比較實際方面咧，第一個方面咧就係咧，如果你嘅仲係有小朋友喺屋企讀緊書嘅，小學、中學或者大學嘅，仲係做緊學生㗎啦，咁可能我哋作為家長、華人家長，我哋係非常之重視子女教育嘅。我哋好希望啦，我哋仔女咧有考上精英中學啊，以後啦會做醫生啊、律師啊，成為精英人士嘅。但係咧，我想鼓勵弟兄姊妹，我哋最關心嘅唔應該係我哋仔女係唔係入精英學校，係咪做醫生、做律師？我哋最關心嘅應該係我哋嘅仔女有冇與神和好，有冇喺我哋成長嘅過程當中，我哋引導佢去認識主耶穌，同埋有冇帶領佢哋堅定咁行喺跟隨主嘅道路上？因為呢個先係永恆嘅，呢個喺耶穌眼入邊先係真正嘅福氣。咁可能我哋在座嘅唔一定每個人有仔女係咁細年紀啦，有啲可能仔女大咗，或者有啲可能我哋冇仔女嘅。咁我都想鼓勵大家嘅，因為咧喺我哋華人文化當中咧，我哋最重視嘅兩樣嘢，一個係兒女嘅教育，另一個係乜嘢？係乜嘢？見到呢個上面係有咩？係買樓啊，買房啊。呢兩方面係根深蒂固咁影響咗我哋華人，甚至乎可以話係華人當中好容易成為我哋嘅偶像嚟嘅。兒女教育、買樓買房，咁可能在座當中啦，你已經有自住房啦，咁你儲緊錢去積極咁買緊投資房，可能你自己仲未買自住房，咁你儲緊錢去準備上車，咁亦都有可能啦。你已經買咗4套投資房啦，而家儲緊錢買第5套投資房，就好似咁樣，越多錢買越多房咁樣。但係咧，我想通過今日嘅耶穌嘅教導啦，都係一係提醒，二係真係一個好重要嘅警告對我嚟講。我哋在基督徒，我哋嘅安全感其實唔係喺我哋有幾多房屋當中，因為我哋嘅生命係短暫嘅，我哋嘅財富、我哋嘅房屋，生不帶來，死不帶走。我哋將來喺神嘅國，比我哋世上任何嘅豪宅仲舒服。所以咧，我哋唔可以將我哋嘅生命投資喺冇永恆意義嘅事物上，而係我哋要真係按照耶穌嘅教導，將我哋生命投資喺最有永恆意義嘅事情上。如果譬如今日有一位弟兄同我講話，牧師啊，可能未來嘅5年啦，我要揾錢，我要去我要去買第2套、第3套房，所以牧師啊，未來嘅5年咧，我都唔可以定期嚟教會啦。牧師啊，可能未來嘅5年
前咧，我哋冇辦法活出呢個基督徒嘅使命。你覺得咁樣講有冇問題啊？我等佢5年啊，其實係有問題嘅，因為咧，其實咧，耶穌係唔在乎。啱啱見到耶穌其實真係唔在乎我哋有幾多嘅財物，呢都係從神而嚟嘅供應，我哋應該帶住咁樣嘅心去領受嘅。耶穌更在乎嘅係我哋今日每一日嘅決定，有冇按照神嘅心意為主而活出我哋作基督徒嘅使命。所以等5年呢個説話，其實喺神眼前係唔係一個好嘅理由，最多係對大家鼓勵。我哋點樣今日唔係將來，今日活出我哋作基督徒嘅身份同使命。我哋唔好將我哋生命嘅重心放喺嗰啲連耶穌都唔重視嘅嘢上面，反而忽略咗耶穌最重視嘅。我哋冇將我哋生命嘅重心放喺當中。好，咁最後咧，仲有我仲有少少時間，我 next slide 我就咧希望大家用2分鐘時間啦，同身邊嘅討論一下，交流一下今日嘅經文對你有點樣嘅鼓勵或者挑戰咧？大家同身邊嘅人傾下。父神感謝你通過今日嘅經文啦，話俾我哋聽，耶穌眼入邊有福嘅人先係真正有福嘅。讓我哋啦，我哋藉著你嘅話語同埋聖靈嘅光照啦，讓我哋不斷，我哋嘅唔係聽從呢個世界嘅聲音，而係聽從神而嚟主耶穌嘅聲音。讓我哋帶住從神而嚟嘅永恆嘅視角去看待我哋人生，將我哋人生最寶貴嘅時間精力投資喺有永恆價值嘅事物上，將我哋人生最寶貴嘅嘢放喺榮耀主耶穌上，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